歡迎收睇真三國大戰啊！其實每日都準時開台㗎啦，鬼咩？鬼叫我哋唔開台啊！今期又打咩啦？打武將先，打緊個印機先啦。點講都好，唔打隻印機點得啊，大佬！有人話我哋唔打，做咩唔打隻印機出嚟啊？講下笑啫，不過。不過就係咁樣先搞笑。家下得閒無事又話，其實有啲嘢要重大講講㗎啦，就係、首先係稍後我哋都將會有一樣特別節目，就係 Evolution 嘅2015，即係咁其實因為尋日我哋香港 eSports 嘅比賽咁，我哋又講咗咁樣就會公佈翻啲，即係香港 eSports 嗰邊其實尋日已經係。即係個比賽，我哋其實係全程都進行錄播。而家其實 Evolution 我打算會做錄播咯，係即時重溫啦，定現場喺度鳩鳩噏噏咧？呢個係一個問題啦。如果你話現場喺度鳩鳩噏噏就話啫，鳩鳩噏噏講真句，你哋鬼知我噏乜嘢咩？打無力㗎！唉，強化都冇用啊，全擊配。可以留下言嘅，咁樣歡迎下有啲人可以留下言嘅，可以鳩噏一下嘅，大家冇乜所謂。遲啲我應該要開 Skype 先得。咩就話龍膽趙雲，4隻槍兵嚟㗎原來。全部都咩啦？咁啊打柒佢啦！快少打柒佢啦！打爆咗升咗咗，即係隻咩先？擊配好。我要出去充電先啦，唔好意思啊。我出去充電先，我買翻。
咁睇嚟好快攞到印記㗎啦。呢個時候先同我講軍令不足，你又好啊！哎呀〜全強化去弱化。一槍都槍殺晒啦！57,好啦，呢都要補啦。可以玩多次 Q 字啊！係喎，仲要玩多次。咁玩埋呢次先啦，咁樣。搞到諗起相要完，我都唔記得咗真係，唉，好似嗰日狀態都唔係咁好咁樣，冇辦法啦。咁啊冇辦法啦，今日狀態都唔係咁好，都叫打好多場。暫時咁樣先啦，咁樣就稍後先至再講啦，都唞一唞先㗎啦，睇怕好多嘢都未咩，要唞一唞先好啦。